支膠原蛋白肽個含量咧，個含量係15800毫克嘅，15800毫克嘅膠原蛋白肽吓。只有今晚剩翻15份噶啦，因為中午咧已經拍剩噶啦，已經拍剩嘅。哇，搶得咁快噶，而家剩翻11份。剩翻10份，應承我你要通知我啊！對唔住，我而家想補咗俾你啦，因為今日我真係嚟唔切，我知道有啲人上班㗎。係啊，剩翻9份啊！我同佢我咁樣我倒出嚟俾大家望一望好唔好？你哋拍嗱，記住一定要將個數量改到去，一定要將個數量改到5盒，裏邊有海參肽。嗱，我讀個，我先倒出嚟，我再講好唔好？我再講裏邊嘅成分。你拍住先都唔怕啦，我唔怕講嚇。你黑埋眼拍呢個產品，我都唔知點表達啦。你買到呢個產品真係啦。嗱，我講嘅，推薦下老人家嘅輔酶 Q10係咪？阿小米高，輔酶 Q10咧，你等我馬上好唔好？你可唔可以等我一陣間，因為得個剩翻得個9份8份賣晒，我就可以咩啊？嗱，我倒出嚟俾你望一望呢一個嘅膠原蛋白肽，你睇睇啦，係15800 mg， 你睇睇呢一個透明度，你睇睇呢一個膠質啊，15800毫克掛杯嘅，你睇睇，真係掛杯嘅，你平時買唔到呢樣嘢嘅，而家剩翻7份，記住一定要將個數量，如果拍到110，你埋單係199係啱嘅，你要將個陳太要將個數量改到5盒。將個數量改到5盒，因為平時1盒都要119蚊，4盒都400幾。你今日用199可以買到價值，平時係500幾蚊嘅一個膠原蛋白肽，15800毫克嘅。記住啊，你改一改啊，而家剩翻6份啊。好濃稠嘅，好濃稠，15800毫克。嗱，我同你講講，我直接咁樣同你讀佢裏邊嘅成分好唔好？係啊，你睇睇嘅，你哋拍一拍啦。嗱，咁樣我先同你講講下，同你講講呢樣嘢裏邊嘅成分，睇住咯。呢度係真實嘅成分喎，你哋個盒裏邊嗱，個盒裏邊都寫住嘅成分㗎，你收到貨裏邊嘅成分都清清楚楚、明明白白嘅。你收到貨之後，你對一對個盒好唔好？嗱，我同你講出嚟，呢啲成分你要知道嘅。嗱，我讀白樺樹汁，呢個鱈魚膠原蛋白嘅，跟住呢個藍莓呢個濃縮汁，嗱呢個重返玫瑰，嗱呢個亦都係鱘魚嘅膠原蛋白，3型膠原蛋白，加碼氨基丁酸、酵母，仲有嗰個堅魚彈性蛋白。好啦，睇住啦喎。有海參肽係咪？有燕窩肽，海參肽大家都知道價值㗎啦。平時喺小圓姐姐度買個海參肽，而家升價。呢一隻裏邊含咗海參肽，海參肽嘅好處，你去問小圓姐姐，你自己去查一查。燕窩肽自古以嚟嘅燕窩酸，而家有燕窩肽，對於靚嘅方面嘅作用唔使講啦。平時要買幾多錢？阿膠肽大家都清楚，女人都中意嘅。另外各種嘅膠原蛋白、三肽等等，幾多種你自己去睇睇啦。好啦。裏邊含咗麥角硫因，含咗呢個麥角硫因，仲有呢一個玻尿酸，仲有 PQQ。點解女人以前咧生完小朋友鬆鬆揼揼，除咗上邊唔好意思呢句說話，下邊鬆就上邊揼咧，係因為膠原蛋白嘅流失。膠原蛋白嘅流失呢樣嘢嘅，阿 KK 你睇阿永哥邊流唔流到，流唔到都冇辦法吓，因為我唔好意思，本來呢個已經冇咗，但係今晚係因為我講話算數吓，你哋拍到嘅朋友你直接拍得啦，因為嚟緊520啊，520就係我愛你和愛你，但係愛別人就一定要先愛自己，盡量啦，真係只能咁講。我希望今晚真係對唔住啊各位，中午呢因為中午開咗播，所以我中午拍咗，的確有啲朋友冇照顧到夜晚要買嘅朋友，所以今日你哋唔使諗啦，你哋拍到嘅朋友，你恭喜你吓，唔係啊。119只係得一盒㗎咋，唔含碘嘅，裏邊冇碘嘅，法律丫頭冇嘅。仲有一樣嘢就係話，仲有預有一陣我再上好唔好啊？稍等我，剩翻唔多噶啦，所以而家就唔講，而家要拍埋佢，拍埋我就講其他產品噶啦吓，拍埋佢講其他產品啊，記住啦，咁樣吓個拍法問題，你哋等我，唔係119喎，記住，你哋唔好行開啊，我再教大家點買法，119只係一盒嘅啫，119只係一盒嘅啫吓，你睇睇，嗱俾你望一望吓。119只能拍一盒，你千祈唔好咁拍，一定要將個數字，嗱你哋咁樣，嗱你一定要將個數字改到5字，嗱我調翻轉再撳啦，啱先有119唔啱嘅，你冇貪平喎，119只係一盒嘅咋，一定要將個數量改到啦，2盒係238，3盒係357，4盒係476，啱唔啱？476蚊4盒，5盒本來係500幾嘅，今日上埋今晚啦，因為520活動啦，哎呀真係對唔住啊，我都冇考慮夜晚嘅，所以今晚你拍到嘅朋友，你盡情拍。你計數，199蚊到手40幾支，喂到4蚊幾一支，你買乜嘢？而且有海參肽、有阿膠肽、花膠肽，有幾種多肽，而且係白樺樹汁，而且係有重返玫瑰嘅。你諗一諗呢個產品點解可以賣到咁樣？係因為佢想打入我直播間。平時呢，嗱，而且我哋呢個分子量好細嘅，吸收率好高，你哋都睇到呢啲資料睇得到嘅嚇，全部可以查詢嘅，唔係話偷偷摸摸嘅，係真實嘅。你自己可以點入去資料裏邊都可以睇到嘅。而家剩翻3份，最後3份
其實係15800mg 嘅膠原蛋白肽，好多人食到非常非常之好啊！你拍到嘅朋友自己去拍。咁啊，因為仲有佢裏邊加咗維 C 各樣嘢。嗱，我同教大家，你見到一個產品裏邊個資料咁詳細，你就明白呢個係大廠嚟嘅。我唔怕講，佢哋要打入我呢個直播間，佢係要俾呢個活動我，保質期18個月。嗱，個成分表咧，我教大家點樣睇好唔好？唔係吹水㗎，係查得到㗎。裏邊個成分係查得到嘅。我睇睇先啊，佢裏邊有個顯示㗎啦。呢度有個食配料表，見到未？你點兩下，點開佢。嗱，裏邊就係配料表啦。嗱，你哋截圖好唔好？你哋截圖睇睇裏邊係咪有海參肽，係咪有燕窩肽，係咪有咁多種膠原蛋白肽？嗱，你先截圖先，你哋先截圖睇下天華有冇講大話？呢間係大廠嚟嘅，一間大廠唔係個平就有問題。我話俾你聽，呢個產品係純粹要打入我嘅直播間，因為我平時做開海外產品，我平時賣開18蚊幾一支嘅膠原蛋白肽。今日喺呢度，你睇下白華樹汁啊，而家全部唔用呢個唔用水，用白華樹汁，而且咁多種肽我都讀唔晒，讀到口都吞晒。各種膠原蛋白多肽，加埋有燕窩肽、阿膠肽，有嗰個嘅即係海參肽啊，海參肽。你平時而家海參肽要升價㗎啦，你知唔知啊？唉，所以呢個產品仲有玻尿酸。